春夏秋冬，人生係一定有4季。你唔好行，淨係要夏季，要秋季。咁我係啦，我就唔要冬季嘅，春夏秋嘅啫，唔要冬嘅得唔得咧？人生係唔得嘅，一定係全部4季交集㗎喺香港，除非你移民啦，即係除非你唔喺地球啦，即係要學識接受同埋欣賞每個季節、每個時刻。係啊，即係成功會令到我興奮嘅，但失敗會令到你成住，全部嘢都係冧住。你冇失敗，何來成功？你成功路上肯定荊棘滿途，好多失敗，冇一帆風順嘅。你預咗係失敗，佢唔放棄，慢慢就會爬到上去啦。冇理由遇到啲失敗挑戰就淆底走人。我永遠都係，因為你失敗挑戰你唔去衝破克服佢，永遠都喺度，永遠都會纏繞你一生。得閒就會攝出嚟，所以你一定要擊敗佢。咁我天俾得呢個 challenge 你咧，你肯定係做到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會俾你。Yeah. Believe yourself. Just do it. 去 Nike 啊，我幾兄弟啊嘛。Just do it. Yeah. Yeah. Start the work. 同埋分清呢個重要嘢同埋緊急嘢，呢樣嘢係好緊要啊！好多嘢都搞到人咧好攰，因為做咗好多緊急嘢，但係唔重要。啲重要嘢咧，你唔理佢咧，就會變緊急嘢。好多緊急嘢其實都唔重要嘅，所以就做咗重要嘅嘢先。重要嘅嘢做下做下就人就會有得着噶啦。緊急嘢好多時都係啲瑣碎嘢嚟，係啊，自己諗下呢句嘢。話72法則嘅，即72個小時出嚟要你想做嘅嘢要做到，如果唔係咧，動力就越嚟越衰退嘅。因為你要成日潛意識講你要做呢樣嘢，真心做，所以你要行動。齋講冇用，3日內就要做咯。咁你話呢樣嘢做即刻做，同埋你衝動咁做咧，兩樣嘢嚟嘅，即係唔係叫你要好快即刻亂晒龍不惜代價，唔係嗰啲。總之你要去做，按部就班咁去做，踏出第一步就 O K 嘅，用你最快速度咯，就又唔好急唔好亂，急亂又係死嘅。咁嘅 case 咧 ，Yeah，do your important thing first。Yes， example 啦，即係好似我做呢啲運輸，哇，我有好多單彈出嚟，係咪咩單我都要做咧？我係咪日日喺度開工咧？咁我自己有啲目標，我想可能發展第二收入，我想發展其他技能，啲嘢係咪重要啲咧？人哋相處嗰啲技巧啊、方法啊，呢啲嘢我去學咧，你要人際關係係咪重要啲咧？重要過你日日喺度跑單咧？係啦，呢個就要自己分到，抽翻個比例出嚟。可能你8個鐘喺度做，可能我有幾個課程嘅，可能每個課程你都對半個鐘至1個鐘落去，做 gym 嗰度你對1個鐘落去咁樣，你係咁樣做就變咗習慣，3個禮拜變做習慣啊嘛。我做 gym 而家都變咗習慣嘅，因為都成2個月啦，變咗我生命一部分咗，日日做好唔舒服。琴日我休息1日咯，琴日真係冇咩時間，同埋有落雨，咁啊唞自己1日啦，今日做翻，係啊，係好好。通常啲嘢咧，你啱啱做第一個禮拜做，可能要幾個禮拜後先有成果，或者你做咗1個月，要半年後先有成果，唔係即刻見到嘅。好多時有意義嘅嘢都唔係即刻有，你要潛龍勿用咯，俾啲時間去成長，俾啲時間去累積，冇咩價值嘅嘢咧就好快會 OK 嘅。
難以取代嘅嘢咧，有啲成功感嘅嘢咧，要時間嘅，係啦，咁啊就可以佔到頭角啦。係啊，學好先啦，潛龍勿用。潛龍勿用點解啊？好多人唔知嘅，即係唔係叫你鵪鶉咁樣，即係喺你即係龍仔細嗰陣時咧，就唔好出水先，喺度慢慢積累能量，真係變咗大龍啦，真係成長咗啦先好出嚟。因為你細隻，你出嚟都係俾人打壓打擊，冇可能俾啲其他嘅係嘛敵人啊、競爭對手啊食咗。所以你喺度強大自己先啦，你有翻咁上下啦，先好出水咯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喂，先好出水咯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喂，好啦，我都覺得呢啲係我呢排嘅得着啊，好好，大家可以思考下咯，思考下呢個人生咯，無謂自己搞自己咁攰咯，係嘛？時間有限嘅，有啲嘢做，有啲嘢又唔好做，又或者係啦，打明㗎啦，鬼食我。OK，see you 啦，落雨絲濕啊，小心揸車啊，行路都要小心啊，唉，真係。OK，拜拜。等你等到心痛啊！在這美麗的夜裏，等你等到我心碎，怎麼不見舊愛侶？問問為何愛？是我錯失的字句，把你傷透我不對。今晚請你連過去，來將心窩佔據。讓我繼續等下去，等你等到我心碎，星星今晚伴我醉，就像同情我愛，在這雨中等你，痴痴的我已心碎，眼眶的雨漸隱去，人消失風裏去。等你等你等你，一世一世等你，我真的真的不願死。很想當天的一切能回味，想你想你苦痛，等你等到心痛，無情的北風將我追送，孤孤單單的我又點動？在這美綠的夜裏，等你等到我心碎，怎麼不見舊愛侶？寂寥別愁各一堆，是我錯失的字句，把你傷透我不對。今晚請你連過去，來將心窩佔據。等你等你等你，一世一世等你，我真的真的不願捨棄。很想當天的一切能回味，想你想你苦痛，等你等到
心頭，無情的北風將我吹送。孤孤單單的我有點凍，讓我繼續等下去，等你等到我心碎，星星今晚伴我醉，就像同情我空虛，常在雨中等你，痴痴的我心已碎，眼中的雨全隱退，人消失風裏去。